我哋嚟到三好牆，咁咧呢一篇咧係一個竹簡嘅寫法嚟嘅，咁竹簡咧喺呢個我哋嘅文字歷史裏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咧竹簡咧係有呢個揾到幾十萬支竹簡咧係備咗咧呢個戰國時代咧佢做咗之後咧就埋藏咗喺啲墓裏邊，而咧秦始皇咧係曾經焚書坑儒將嗰啲書燒晒咧，但係因為呢啲落晒墓咧就燒唔到嘅。去到咧呢個上世紀90年代咧，先至咧係揾翻晒出嚟，咁樣就有好多資料。今次呢一篇咧係寫呢個《孫子兵法》嘅第13篇《用間篇》。呢一篇咧就係喺呢一個銀雀山漢墓出土嘅竹簡《孫子兵法》最後一篇嚟嘅。咁呢啲嘅特色咧就係話咧，佢因為係用筆寫喺個竹簡呢度咧，佢嗰啲捺咧係好長啊，好有趣嘅嚇。